嘅試寫啊，叫你快啲話題開始，成為 documentation。嗱，大家慢啲，而家影緊你抹嘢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嗱，呢度有去抹嘢，咁啊清潔比賽，個目的係清潔比賽，其實揾得。得㗎，你繼續抹嘢啦嚇，我啱會抹嘢㗎，啱會開始。乾淨㗎。呢個會成為學校一份嘅documentation 嚟嘅，會俾人知道其實你有學生抹嘢嘅，就係每個地方。我喺嗰邊，你又踩嗰邊。我努力啲啊！大家知唔知道啊？知啊！嗱，要俾人睇個團體啊，團體分配工作，個個都份做嘢，知唔知道？啊，菠蘿，係好，努力啲啊！知唔知啊？係呢個真係啊，都幾好嘢啊！大哥呢個難避唔到嘅你，決定。嗱，呢啲其他同學都發現啊，幾努力啊！許進幾咁努力，呢兩個就更加不在話下啦。喂，唔得喎！啊，我會啊，你得唔得啊？你兩個得。好啦，我換好曬衫啦，預備幫手啦。慢慢嚟啊，小心跌親你知唔知啊？你跌咗落街喎！你唔好跌落街啊！要拍一拍噶嘛，俾你知道你喺度抹嘢啊嘛。喂，唔好電！我知啊，阿李生俾高啲分，李生。我哋頭先咧喺呢度攞個風扇個葉出嚟。點解？抹嘢咯，預備咯。唔好咁大聲，慢慢嚟啊！嚇親人啊你！我預備抹嘢㗎啦，預備入邊。呢度係一個警告。你小心啲啊，每個唔好跌落去，知唔知道啊？咩事啊？得乜嘢啊？你跌咗隻腳？咩啊？做咩啊？咩？好污糟喎！喂，到膽？啊？係啊，梗係慢啦！喂，熱死啊！你唔好推冧咗人哋嗰個抽氣扇，推咗落後邊啊！啊，馮 Sir，馮 Sir，馮 Sir，係呢兩隻。係啊，喂，可唔可以教佢馮 Sir？嗱，而家咧就影緊啦，好開心啊！麻雀，哇，幾有污糟啊！嗱，而呢一個咧就我女黎慧玲，好啊。我哋去第二個進攻啊！而家咧就影緊佢哋喺度做緊咩啦？人哋跳喎。我企呢邊上去，我幫你定住個風扇位，跟住你咪用。因為而家係抹風扇啊，明唔明啊？咁我諗係會暗少少啦，而家吸翻少少光先，得啦。你唔好上住，你唔使。哇！曉瑜就喺度抹緊，好辛苦啦。你真係想話抹埋個而家咧就抹緊出面。我幫手錄住先啫。唔用明啦，咁李嘉欣。
人哋點樣企啦。至於呢個余詠詩咧就唔知喺度做乜嘅喎。JK1咧就係教緊佢哋點樣企啦，就係教緊呢兩個人啦。哇！呢度抹風扇啊！變咗抹鞋啊！跟住下面嗰啲人咧喺度做咩啊？抹鞋喎！真係笑都笑爆啦！你再睇啲，哇！呢邊果然清楚好多。唉，羅可坤真係冇嘢攞嚟做啊！人哋抹咗啦嘛，佢又抹啦。你好。家欣咧就喺度上布啊，佢係專負責洗布㗎。洗布。係啊。你小心啊！唉，真係。洗完。點解會咁？呢個幹事員咧成日都想搶我部機，喂，李嘉欣，係咪好咩咧？唉，掉嘢掉到咁嘅，JK1都有啊！呢啲唔簡單。好鬧喎！你究竟去邊啊？洗邊？幾多人黑啊？會唔會倒晒啲水落嚟㗎？你而家冇晒水。天拖地啊！啤啤紅負責扭水喎，真係襯嘅真係佢哋。你睇呢個排哥，唔知喺度做乜哦，領導。呢邊啊！走啫！哇！Miss 睇下，係哎呀冇暫時未俾分，係啊，溫師班好好㗎，去睇下啦。你睇你含晒槍嘅頭先。唔好望佢啦，而家。哎呀！跟住咧，就嚟整一個泥沙。好熱啊！